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 Ivy 啊。咁我呢就喺臨返美國之前呢去咗轉泰國玩嘅，就等我喺度分享一下我哋5日喺清邁嘅行程係點樣啦。去泰國玩就最簡單啦，因為出發之前咩都唔使申報㗎。第一日我哋坐4點半嘅機，7點幾到達清邁機場，坐12分鐘 Grab 就到酒店，放好晒啲行李，大概8點鐘就出發去清邁大學夜市啦。喺夜市度就求其揀咗間小炒，再買咗少少生蝦同生蟹食。第二日食完酒店個早餐，我哋就出發去揾001號附近嗰間好出名嘅拉花咖啡店飲杯靚咖啡啦。係鹿仔同埋獨角獸拉花咖啡啊，係咪好靚呢？001號啲店鋪就11點先開嘅。咁因為佢星期五到星期日嘅 White Market 同埋聖誕市集先會全開，我哋就決定咗，如果星期五有時間嘅話，我哋就會再嚟多轉啦。然後我哋就坐上咗一架嘟嘟出發去古城啦，同嗰度好出名嘅白鴿影咗啲相。咁去古城嘅另外一個目的呢，就係唱錢啦。唔知係咪因為呢間嘅唱錢匯率比較好呢？我喺度等咗有半個鐘啊。然後就隨便逛逛同埋食咗個晏啦。食完晏，我哋返咗酒店放低咗啲嘢之後呢，就再出發去做按摩啦。呢間 SPA 呢，就有個好得意嘅雞籠桑拿，影相好得意㗎。按完摩，夜晚我哋就去咗清邁夜市。個夜市真係好大㗎，雖然我哋就冇睇中啲咩去買嘅。我哋都係去揾嘢食㗎咋，嗌咗串燒、泰式炒金邊粉同埋朱古力香蕉印度薄餅。夜市入邊就好似有拳賽睇啦，仲有10點幾都仲開緊嘅唱錢鋪。第三日我哋就坐 Green Bus 去清萊啦。其實 Klook 呢都有啲套票去清萊嘅，咁但係似乎佢哋會放你去啲中餐館度食晏晝啦，咁你就會去唔到我哋陣間要介紹嘅嗰間餐廳㗎啦。去得清萊都一定會去藍白廟啦，我哋都係去到間餐廳先發覺佢同間藍廟係好近嘅，行4分鐘就到㗎啦。間餐廳喺河嘅隔離，佢哋種咗好多花花草草，所以坐喺室外影相係好靚㗎。呢一度就係藍廟啦。參觀完藍廟，我哋就去咗白廟。白廟都真係好靚㗎。咁我哋冇包車㗎嘛，我哋就要喺5點9之前呢去到巴士站，趕搭架返清邁嘅巴士。咁我哋要喺離開白廟嘅時候呢，經歷咗 call 唔到 Grab 嘅情況，而且嘟嘟都比較少喎，都搞到我哋有少少彷徨啊。最後都有驚無險咁揾到一架嘟嘟送我哋去巴士總站度搭返架車返清邁㗎。因為返到清邁都已經係9點幾啦，我哋就求其揀咗一個未去過嘅夜市去食嘢啦。第4日朝早，我哋就去咗清邁動物園啦。個動物園都唔細㗎，都要行比較多嘅路。拖住小朋友嘅呢，我就建議都買佢個 shuttle bus 票，或者租返架 golf cart。而佢個水族館呢，就要另外俾錢嘅。睇完動物，我哋就出發去唔得嘅米芝蓮都推薦嘅餐廳沖啦。佢就有少少遠嘅，要坐大概30分鐘車，但真係好值得一去嘅。我啱啱睇完阿凡達啦，咁呢間餐廳出邊嘅佈置呢，就令我覺得我好似入咗阿凡達入邊嘅森林啊，簡直就好似仙境一樣啊！唔少少女都特登會着住啲仙女裙入嚟打卡啊！啲嘢食又靚又好食啊！我哋最後埋單大概用咗1700匹啦。之後去咗 Central Festival Shopping Mall 行街，喺佢哋個聖誕小市集度買咗少少零食做手信，都喺度買咗少少衫。
朋友們一致都覺得呢，泰國買到嘅衫完全係平靚正啊！雖然都係入中國貨，但係同香港比，同樣嘅價錢真係唔會揾得返咁好嘅用料同手工啊！之後去咗一間網上話好多人排隊嘅餐廳，的確都真係好多人啊，仲要係好多韓國人啊。不過呢，我哋就麻麻地間餐廳啦。食完我哋返去001號個 White Market 同聖誕市集都幾熱鬧㗎。嚟到第5日，最後一日咯。本身我哋就定咗去只有朝頭早先開嘅清邁 JJ Market。不過因為我哋冇買到寄艙行李，手提行李都滿晒，所以計劃有變。我哋就去咗 Jungle Adventure Park 度玩戶外活動啦。注意返啦，我哋走嘅時候再經歷一次 call 唔到 Grab 嘅情況，好彩 Information Centre 嘅人好幫得手。最後佢哋派咗一個員工出私貨車車返我哋出去機場。咁我哋就早咗去機場啦，所以可以做多最後一次按摩嘅。咁今次嘅清邁行程就係咁啦。返到美國之後嘅頭5個月都會係我哋公司嘅 peak season。唔知下次幾時再有機會出旅行 vlog 呢？或者我同 Cleo 有機會嘅話，出下啲紐約週末 vlog 俾大家睇下啦〜